你講嘢，你又唔想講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Angel。咁我哋而家嚟到塔斯馬尼亞嘅第4日。咁今日我哋 join 咗另一個 day trip 啦。而家就停泊咗喺一間 cafe 店嗰度食緊早餐。然後而家我哋就坐緊 bus service 去呢個 Westbin Beach。就嚟到 Westbin Beach Cave 啦，咁呢個沙灘就係位於塔斯馬尼亞東岸嘅 Oxford 小鎮附近啦。咁佢最出名就係呢度水清沙幼啦，另外就係佢面對住呢個 Marine Island。石頭就得貝殼打到嘅咩？而家嚟到 Fresnel National Park 就係由1916年建立而成啦。喺呢度有好多樣嘅生態，例如一啲鸚鵡啦、袋鼠等等。好似我哋啱啱喺個 centre 入嚟嘅時候，就已經見到一隻袋鼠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公園入面行緊去一個叫 Wild-Grass Bay 嘅觀景台。身後咧就係Wild-Grass Bay， 咁呢個觀景台喺入口行過嚟大約要40分鐘啦。除咗可以睇到 Wild-Grass Bay 呢個酒杯灣之外啦，後面都可以睇到好多山脈。最出名呢就係一啲粉紅色嘅花崗岩啦，有啲類似香港常見嘅花崗岩。除咗 Wild-Grass Bay 之外，我哋呢度都可以睇到另外嘅2個 bay 啦。咁一個就係 Hassels Bay 同埋 Cook Bay。搭咗車之後落咗嚟 Honeymoon Bay。Honeymoon Bay 其實就係同 Wild-Grass Bay 相鄰嘅一個沙灘啦。咁你都可以見到呢度嘅水係更加清啦，有一種藍藍地、綠綠地嘅感覺。聽講呢度都好適合浮潛啊，或者一啲野餐嘅活動。都又再揸咗大約10分鐘車程，跟住而家落咗嚟一間叫 Fresnel Marine Farm 嘅餐廳。最主要咧就係食海鮮，咁我哋都嗌咗一份生蠔，28蚊啫，幾多錢？25盅18分鐘40 140蚊，仲要咁嘅質素。我食呢兜嘢用咗4分鐘。另外我哋都嗌咗一個青口同埋一個叫 Garfish 嘅魚，個魚都幾好食，佢有陣好香嘅奶味咯。個包你唔食啊？包我咬咗啖，覺得麻麻地。個青口咁甜嘅，從來冇食過咁新鮮嘅青口。呢個青口咁甜，佢應該個青口落咗牛油白酒咯，跟住再加少少香草，好食啊！嚟咗一個 Haysbury Farm 嘅地方，就係我身後面呢個。咁佢就話呢一度呢個 farm 已經喺度超過20至30年嘅時間，所以都係一個比較耐嘅 farm。Thank you. With it. So the total is 37.50, guys. 37.50. When you're ready. Okay. Yeah. 導遊都話呢度嘅莓類比較出名啦，咁我哋都買咗2間果醬。乜佢哋鬼佬整呢啲甜品啊、bacon，真係冇得輸喎。佢個莓好香。接下落嚟嘅行程應該都係自由發揮，我都唔知佢會帶我哋去邊。即係雖然都會去寫嗰啲行程，但係佢一路順路落嚟，有啲我哋呢啲唔知道嘅 check point，佢都會帶我哋落嚟，留個10分鐘、20分鐘咁樣。你今晚會唔會想食啊？意大利導遊推薦嘅2間意大利餐廳。係啊。咁我哋而家架車就去緊 Richmond 嘅路上，隨機停低咗喺路上嘅一個 cherry farm。咁我哋都買緊啲車厘子，的確係好新鮮，因為翻咗嚟
離開過一間叫 Cultura 嘅意式餐廳。呢間意式餐廳就係我哋問導遊推介邊間意大利麵好食嘅餐廳而去推介其中一間啦。咁我哋就叫咗一個 Gamberi 同埋一個白酒白汁嘅 Mariana。好食啊！好好食喎，有衝到想要 pizza。呢個係偏向再淡啲嘅白汁忌廉味，但係佢嗰陣香味，嗰個後勁嘅香味再重啲，唔係一食就張住晒你成個嘴。Thank you so much 。另外我哋仲叫多咗個叫 Polo 嘅 pizza， 用番茄醬做底啦，有紅洋葱、紅椒啦、雞肉、mushroom 等等。雖然我哋導遊就推介我哋食呢個意大利飯，但係見到我個老細係咁喺度猜，咁喺度焗，喺度猜喺度焗，我就好想食。我見 Google 評價嘅 pizza 都話 OK。哇！好新鮮啊！嗰個麵包底好香脆，但佢唔會好硬，一啲都唔油喎。好好食啊！意大利人冇介紹錯，同埋確實你喺個 menu 入面係冇見到任何有菠蘿嘅 pizza。聽日就係我哋喺塔斯，算啦，我都係影我自己。聽日就係我哋喺塔斯馬尼亞嘅最後一日。咁我估呢兩日嘅片應該會擺埋一齊。聽日我哋就冇排任何嘅 schedule 啦，咁就聽日起身再睇下去邊。今日就係我哋喺塔斯馬尼亞嘅第5日，亦都係最後一日。今晚我哋就會飛返悉尼啦。咁我哋而家就準備 check out。咁啱我男朋友嘅其中一個 friend 就過咗嚟，約埋一齊食個早餐。拍咗啦。拍緊嘅撈雲機嘅。拍下 casual 你想唔想出嘅？咁我哋而家就嚟到 Tasmania Museum and Art Gallery 啦，咁佢簡稱就係 TMAG。除咗一啲由以前殖民地時期啊文化嘢可以睇，例如一啲瓷器啊、服裝等等咧，亦都有好多現代藝術嘅 museum 都係 free 開放㗎啦，亦都好啱啲有 budget 嘅人士。另外，佢呢度都有展示一啲澳洲動物嘅標本啦。佢展示嘅方式咧都十分之用心，唔係就咁擺佢喺一個玻璃箱咧就算嘅。甚至一啲澳洲已經絕咗種嘅動物，佢都有 show 埋出嚟㗎。喺我哋身後呢隻嘢叫袋狼啦。呢隻嘢呢，就喺1936年嗰陣時已經絕咗種啦，因為嗰陣時嘅澳洲人啱啱嚟到呢度啦，開始殖民啦。呢種生物就係最主要以家禽啊或者啲牧畜啊嚟做主食嘅，所以啲人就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威脅。然之後澳洲政府發出咗懸賞令，就係每殺一隻成年嘅就會有1蚊澳紙，每殺一隻幼仔就會有10蚊澳紙，總共發出咗超過2000蚊嘅獎金，跟住最後佢哋就滅絕咗。如果現實見到佢，應該覺得佢係一隻怪獸，咁大隻。佢係1843年嘅品種啦，已經。比例尺係咁樣咯，勁恐怖。啱啱幅牆入面有超過75張畫，都係殖民時期去到現代嘅畫嚟。Port Arthur 嘅一幅油畫啦，認證咗我之前講嘅係以前應該係可以見到成個 Port Arthur 嘅全貌，但係而家俾啲樹遮住晒。呢個雕像係美杜莎，即係佢仲係人嘅時候。係啲雅典娜定係邊個神道嘅，就將佢轉成死法女妖。係一啲比較出名嘅油畫，而且都係畫得好靚。
180個英國嘅女囚犯俾人送過嚟破阿凡。哇！就係嗰陣導遊講嘅女囚犯咯。應該唔止180個嘅，咁你都係其中一批。嚟到一間叫 Fish Fancy 嘅餐廳嗰度嗌咗個 mix 嘅 fish and chips， 同埋4粒帶子。我好中意食炸魚啊！我喺香港食早餐基本上都係嗌魚柳。呢個算唔算我哋最後一餐嘅海鮮？佢魚係好軟熟，跟住又有魚味咯。好好食啊！越理解到點解佢哋咁肥，因為真係好好食嘅。同埋呢啲對佢哋嚟講好 normal 嘅嘢食嚟㗎，食呢啲炸嘢好正常。最癲嘅係佢哋唔會生飛滋嗰隻盒。我哋陣間食完嘢之後就會去 Tasmania 嘅 Botanic Garden， 大約搭10零分鐘車程。cut 佢。嚟到 Tasmania 嘅 Royal Botanic Garden， 咁我哋而家就喺一棵大樹下嘅一張凳嗰度休息緊。大家嚟 Tasmania 要搭一啲公共交通工具嘅話，要留意喺澳洲唔同嘅城市啦，例如悉尼啊、墨爾本或者呢度 Tasmania 嘅八達通啦，都係唔同公司嘅。咁我哋喺悉尼用嘅嗰張八達通咧，都係唔可以嚟到 Tasmania 嗰陣用嘅。所以大家一定要記得留意帶少少現金喺身啦，同埋係有得找錢嘅，大家唔使太擔心。後面嗰隻應該係大佬監察留意住我哋，但係佢又覺得我哋冇危險咁，佢繼續食咯。甚至呢個 Botanic Garden 係有一個由政府起嘅溫室，咁佢就有一個水池，入面都有啲花咁樣。佢好似就嚟唔得咁嘅，加油！努力！呢度另外都仲有一啲主題嘅庭園啦，例如有日本啦、法國同埋雲南，都有塔斯馬尼亞花種。大家中意睇花草樹木啊、親近大自然嘅話，呢度嘅 Royal Botanic Garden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我哋而家就喺塔斯馬尼亞嘅機場。咁亦都代表住我哋今轉嘅塔斯馬尼亞之旅就快完結啦。我哋而家準備 on board， 跟住我哋就會飛返悉尼，希望可以優先上咗塔斯馬尼亞嘅片先啦。咁未上嘅話，大家都可以睇住我其他嘅日常 vlog 先。咁我哋下條片再見。